歡迎翻到2000 4.0，我多多，今日我哋開箱勇者系列。懷舊玩具系列，今集開咗呢個先，呢一集留翻下次合體嗰時再開。我哋睇後邊開嗰少少股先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今集超能加爾勇者急先鋒，呢個係30年前左右嘅動畫。好，我哋開始。請注目睇㗎！一套係80、90年代好出名嘅動畫片《勇者急先鋒》，相信好多人都睇過㗎啦。咁我而家手上呢一盒咧，就係 Guzman Company 其中嘅一個叫哚合體嘅系列，而佢嘅最主打就係還原度又高之餘，仲要係可動性再高啲，令你可以擺到喺動畫入邊睇到所有勇者嘅英勇畫面，或者好華麗嘅畫面。咁新嘅咧就喺度啦，舊嘅咧我都有收藏一隻。而家我哋就一齊去比較下佢哋有咩分別。我而家將佢變翻緊做車嘅形態，但係我發覺佢嘅關節位太多，我唔係好識處理佢。我覺得以前其實咧，如果呢一架嘅話係拍幾下就可以，我一陣嚟個快版拍一次俾大家睇就知。但我而家連收車都成問題，最慘就係呢一個。跟住我又好驚，都冇嘢驚㗎啦，拍落去先。我好驚個蠻力會整爛。咁所以咧就我又要好小心，一嚟二嚟我又唔，我就算而家就咁睇呢個說明書嘅人咧都有啲辛苦。認真講，以前嗰啲係一大張紙啊一架，佢而家要成本簿慢慢教你。嗱，可想而知咧，做得更加細緻細膩，將佢變成高機動性係有代價。係啦，我而家就變翻車先。而家最難嗰部分咧就係我點樣將佢擰轉咧，定其實可以直接扭。我好危險啊，好驚整爛啊！我想買翻嚟欣賞下，即係叫補完，因為細個唔係成日可以有咁多錢去買嘢，同埋有都你見到呢家嘢就知佢幾殘。好嘢，成功！我將佢變翻車頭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睇下新版嘅加爾變咗身會點咧？睇下說明書先。咁佢呢個變咗身出嚟嘅機械個名就係叫加爾。我知點解咁難睇啊？個說明書，佢呢個咁細隻，但係佢個說明書個頭係大好鬼多，好唔合理啊！根本突然間分唔到個比例。咁我而家 get 啦，我要將佢自己放大化。好，然後就話拉長，然後拉長佢。好啦，第一個已經失敗啦，因為佢咧呢個太細粒啦。佢咧個說明書係話用隻手指去撳佢落嚟，係完全撳唔到，真係。我試多一次啦，加爾就係咁啦，俾埋把槍佢咧，即係細個玩嗰時，呢啲係最易唔見嘅嘢。我知佢有咩用啦，擺喺度啦，原來做佢㗎槍套嚟嘅，原來。喂，成架嘢靚咗好多，即係完成品啊，真完成品呢個，成架嘢係漲咗好多，好容易嘅咁樣。佢其實就係咁樣啦，1蚊係1蚊，跟住佢個頭咧就咁揭上嚟就得。基本上一開頭大家都係一樣，喺個底度全部揭晒上嚟啦。咁然後咧，但係個頭部方面咧就呢個易啲，一揭上嚟就係啦。呢個就比較複雜啲。跟住咧就攤隻手落隻手。呢個就冇膊頭要搞啦，咁跟住咧 DX 版嘅加爾，大家唔好誤會咗以前 DX 係咁嘅色啊，佢都係純白色嘅，但係真係廿幾30年啦，老花黃嘅，唔好怪人。咁大家可以對比下呢個完整嘅新加爾同埋 DX 版加爾，新版同舊版嘅好處。嗱，舊版咧真係睇落好簡單啲啦，膠啲啦比較。咁而新版你見到啲外嵌啲配件嗰啲嘅，咁其實舊版咧係唔需要去另外再加啲咩配件，佢全部都係一體化，等你一開就已經係大約成型咗係嗰樣嘢，只係佢保留咗少少。即係20幾年前嚟講係已經好靚好靚。而呢個係高配版咯，都算係一體化，但係咧係真係複雜咗好多，精緻好多。喺淨係加爾嚟講，我會
新嘉義高分啲。好，咁我哋先將嘉義放開，然後我哋就睇車，唔係睇飛機。飛機呢個咧就冇一邊機械嘅。咁我哋試過新版嘅佢嘅另外一架車，其實佢好似有名嘅就唔記得咗，因為好少可主角機會嗌呢啲副機名。而家大家可以就咁望到啦，佢就係一個車型啦，之就係一個鐵路車型啦。而家佢變飛機喺呢度開咗一個 ，OK 完成咗啦。呢個就係飛行形態嘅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就試下睇舊版飛唔飛到咧。舊版咧佢自帶咗呢個上面呢個翼嘅，佢都係一樣喺側邊咁樣褪出嚟，但係咧就短好多。大家嚟對比下新版舊版咁樣，然後係咁樣，咁然後我哋合體，我哋秉承呢個系列嘅合體。合體之前，我哋要望下兩架大貨車頭先，真係要講呢個我覺得。嗱，睇一睇新車先，新車啦，顏色啊，我覺得係比舊版順色啲，比較膠，真係比較膠。對比翻，我喺佢最尾嗰度咁樣拍啦，見到個相比係大幾多，係細架好多。咁好啦，咁佢呢架就冇特別嘢講啦，係純粹啲碌順啲咯，滑啲咯。呢個就呢個都順嘅其實，但係喂大家望咗啊呢度啦，碌係行緊㗎嘛，係呢架喎，見唔見到下邊啊？始終都幾廿年啦，佢啲音效機應該壞晒啦。佢以前撳個掣咧，佢會響火車頭啫。而新版冇呢個功能，即係冇得入電芯嗰啲。呢部係有得入電芯。我覺得論可觀性，大車可觀性咧就呢個靚啲，因為我見到佢嗰條輔助輪嘅軌道係會喐咧，係好開心嘅。而你睇下新版係比較，就算個碌喐到都好啦，冇意思。你隔離佢係純粹扣死咗，唔靚。係好，咁我而家開始合體。新版同舊版合體分別有幾麻煩，有幾耐咧？而家試試啊！好，新車，新車原來係嘉義先，佢叫我整咗嘉義隻手，即係整咗隻手出嚟先。雖然佢精緻咗好多，但係其實變相要將佢還原翻咧，步驟多咗，佢難咗好多。佢一嚟就叫我好啦，掹個後面出嚟先，跟住直落 ，OK，自己成隻手樣啦 ，OK， 可以，跟住扭。向我自己扭，好得合體準備完了一架，大家要到飛機，即係將佢變翻車嘅簡單啲，唔可以飛機直接變，所以變翻車先。雖然好容易呢個搞掂變翻車啦。好，跟住一樣拉，好啦，隻手出咗嚟啦，完成。咁其實又唔算好耐啫，如果真係熟手，最辛苦嗰嚟啦。OK， 大車佢一嚟就俾個屎忽我，即係叫我睇下下面先。好啦，收翻兩條鈴，收翻車頭兩個鈴先。啟動。喂，超能嘉義新版變身完成啊！歷時係25分鐘，淨係合體。好，因為佢另外啦，有好多手可以換啦，咁我淨係用佢原本嗰隻手，因為佢已經可以開合啦。因為我哋今集淨係揸動輪劍，係啦，咁但係砌埋舊版先。我要話俾你聽，舊版可以有幾快 ？OK 嚟咯。我首先一樣啦，嘉義，搞掂一架飛機，兩架車，好。而家正式開始砌舊版，我而家試一次呢個，整咗隻手先，隻手就好簡單，但係呢個咧係唔同啲就係，隻手係由佢去做個滴滴落去，呢個都係開翼噴隻手出嚟，呢個個設計就有啲一樣啦，但係快好多，因為大粒好多，收埋先，咁左個手就完成啦，哇咁快就，跟住好啊，到呢個死咯，突然間醒唔起嘅，嗱啱啱我試咗啦，係啱嘅，要扭佢。我搞掂啦，舊嘅顏色啦，同埋佢啲假鍍金啦，成日真係靚好多，我自己覺得真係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度，
新版同舊版大小已經好不一啦，高度都唔同。然後咧仔細位啦，所有角度啦，咁樣睇咧，正面嚟講，我係始終都係中意顏色呢個多啲嘅。但係你話要還原度高就真係佢多啲。可能因為以前咧呢啲鍍金係好特別嘅配色。好啦，咁而家兩隻加爾喺晒度啦，你覺得邊隻靚啲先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你嘅睇法係點。咁我就下集見，記得試下手嚟。拜拜。